大家好，我哋係深圳娛樂通。今集帶大家去一間超有泰國風情嘅泰舒暢按摩 SPA， 主打正宗泰國古法正宗撥筋調理保養服務，環境超乾淨又好有儀式感。無論想挨筋放鬆、舒緩肩頸腰背，或者忙碌一日想享受靜靜地做個 SPA， 都好啱你。你好，歡迎光臨。一位是嗎？是。好，咱們這邊請。好啦，咁我首先請咗呢個店長介紹下呢一間 SPA 店咧有咩服務同埋收費。咁呢一間 SPA 店咧，佢係主打正宗泰國古法、正宗撥筋調理保養嘅服務嘅 SPA 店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親身體驗呢度正宗古法按摩嘅手法。咁按完呢，成身都好舒服。咁我介紹下呢度嘅環境啦。咁呢度就係話呢個接待處啦。咁呢度就係個休息空間，大家可以喺度食下呢個茶點啊、簡餐啊。咁大家喺度一路休息，一路等啲店員咧介紹下呢度嘅服務啦。咁入到嚟呢一度嘅走廊啦。咁你見到呢啲裝修得好精緻啦，好氛圍啦，燈光呢好柔和啦。咁你都會覺得好舒服啦，呢個環境之下。咁而呢度呢有好多間房間嘅，每一間都係獨立房嚟嘅。咁每一間房入邊呢啲燈光亦都係好柔和，裝修亦都好雅致，環境好氛圍嘅。咁床單咧都係好乾淨，都係一次性嘅，咁大家可以放心喺呢度慢慢享受呢個正宗嘅泰式嘅按摩。咁點去呢一間按摩店呢？我哋喺呢個大新站嘅 B 出口直行，大約行10零分鐘呢，就會到達呢個振華國際商業中心。我哋就搭 lift 上去呢一個30樓3001A 室，就可以揾到呢一間泰式按摩店㗎喇。如果有任何問題，歡迎隨時喺留言區話俾我知，我會盡力為大家解答。非常感謝你嘅支持，別忘訂閱深圳娛樂通，並點讚同埋分享影片。咁樣有新影片嘅時候，就能夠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。